我淨係知道，無論我變成點，你一定要中意我。因為如果你唔中意我，你真係唔中意呢個世界。因為我係跟足呢個世界咁行，你明唔明啊？我係從來未 out 過。喺我人生裏面出現過任何一個潮流，我係一個都冇放過。好簡單。影一影先，近鏡就呢個樽裝水，大家樽裝水係一個潮流嚟嘅，你知唔知？係曾經試過冇樽裝水嘅呢個地球上，喺樽裝水出現之前嗰日，飲水係唔使錢，你唔記得㗎？飲可樂就要錢，係啦，當時各位就係咁樣，好巧，我好記得。又係喎，無端端幫佢賣緊廣告添，唔緊要啦，我哋做人唔好太執着。講翻呢個問題，各位喺有樽裝水之前，你諗下，你喺屋企飲水，咪煲水咯，唔使錢，係咪？你出街飲水，有樣嘢叫做水壺啊，係咪？你而家試下帶個水壺出街，乜咁大個人仲可以做童軍嘅咩？你諗下水壺係幾咁古代一個名稱啊？古代到古時咪有本書叫做《水滸傳》咯。